親愛弟兄姊妹，大家好。唔好意思，我今日把聲咧有少少矇咗㗎，係啊，即係唔係我懶可愛，但係我係把聲有啲攰，係啊。大家係啦，唔好意思啦。可能又聽得有少少辛苦咁樣。不過但係咧，今日咧繼續都想同大家去睇呢個喺被擄時期、歸回時期嘅先知書嘅系列啦。咁我哋咧已經去到咧撒迦利亞書㗎啦。咁哈該書咧已經講完咗啦。咁我哋咧已經睇咗好多上帝嘅話語，關於點樣去鼓勵佢哋重建聖殿啊，鼓勵佢哋咧去重整佢哋以色列人嗰個民族。咁樣咧，而家咧我哋就去到撒迦利亞書。咁我哋咧今日就睇下咧，上帝透過撒迦利亞嘅先知，佢一開始咧點樣同會眾，嗰啲以色列人去到講説話，佢咧究竟佢嘅信息究竟係啲咩咧？咁樣，你等我陣啊。咁我哋咧喺睇撒迦利亞書之前咧，咁我哋就諗下少少嘅問題先嘅，俾少少引言，大家諗下先。唔知道咧，大家係唔係一個會念舊、好懷舊嘅人嚟嘅咧？我哋有啲人咧係特別中意舊時嘅嘢嘅咁樣，可能咧係同去到某啲年紀有關啦，又或者咧有性格都有啲關係啦咁樣。咁我哋咧人類歷史裏邊咧有好多我哋咧會去思想過去歷史嘅一啲嘅痕跡嘅喎。例如咧，有啲君王啊，可能佢會起一啲建築物啦，係咪？跟住咧去紀念緊一啲過去歷史發生嘅某啲嘅事件，又或者咧佢覺得自己打完仗好叻啊咁樣，咁佢咧就起一個凱旋門咁樣去到咧歡迎佢哋嘅軍隊翻嚟咁樣。咁佢都係咧紀念緊一件過去發生過嘅事㗎。唔知道大家中唔中意睇相簿啦？睇相簿咧就我記得咧細個嘅時候咧，我屋企咧係有幾個箱咧係有啲相喺入邊嘅，你知以前啲相咧好要曬出嚟㗎嘛，咁你先有㗎嘛。跟住咧，我記得咧以前去用菲林影相嘅年代咧，攞完之後咧影完啦，又有同菲林啦攞去曬啦，咁佢就係全部曬晒出嚟，咁咧影得好影得唔好都曬晒出嚟，咁我媽咧就會入喺啲相簿度，存放喺櫃桶底咁樣啦，我哋得閒咧就會攞翻出嚟睇下，我咧望下嗰啲相，咁記翻咧以前去過某個地方旅行喎，尤其是我爸爸過咗身之後咧，咁又係對我嚟講咧就認識翻但係以前同爸爸去過咩地方啊咁樣，佢嗰陣時個樣係點啊咁樣。亦都有啲人咧，呢一輪唔知道大家識得多唔多畢業嘅學生啦。呢一輪都唔係呢一輪嘅，上一輪啦，咧係呢個大學畢業嘅季節啊，有啲畢業嘅季節啦，可能會着畢業袍啦，我哋咧人類有啲衫咧係你可能咧買咗經歷咗之後咧，你就會留低咗喺衣櫃嗰度嘅，你知道自己咧唔會再着㗎啦，不過但係你會攞出嚟嘅，係啊，我見有啲女士都識笑啦，我屋企都多咗2件啦而家，係啊，有啲衫係掛喺度嘅啫。佢係咧象徵緊一件事件，但係用嚟懷緬下咁樣啦。可能我哋有啲嘅懷緬咧，並唔係一啲實體上高嘅記號嘅。可能有啲咧係你身體上高嘅記號啦，可能有啲疤啊，或者你受過某次傷啊。可能咧有陣時咧，我哋嘅記號咧就係一啲嘅記憶啦，又或者呢一啲嘅文化形成咗嘅狀態，都係咧去幫我哋記得以前發生過某一啲事件咁。唔知道咧，大家有冇聽過香港一首著名嘅曲目？其中一句歌詞咧係咁樣講嘅，佢話懷舊既是我優點，懷舊也是我缺點。我哋究竟嘅懷舊係對我哋嚟講有啲咩意義嘅咧？我哋諗翻過去，或者我哋有啲嘢去記得我哋嘅過去，咁呢啲對我哋基督徒嚟講有咩意義咧？當我哋去諗有咩意義嘅時候，我哋可能要作出一啲我哋咧現代人會叫佢做神學嘅反思啦。不過但係喺聖經嘅經文裏邊，佢就係透過先知去到將好多過去發生嘅事件，佢咧記低咗落嚟，去到咧引導當時嘅以色列人咧去諗嘅。一開始咧經文咧係咁樣講嘅：大利烏王第2年8月，耶和華嘅話就臨到易多嘅孫比利家嘅兒子先知撒迦利亞。呢句説話咧就係好典型嘅先知式嘅 formula 嚟嘅。
咁啊，先知信裏邊咧有啲咁嘅公式嘅，就係講幾時啦，上帝嘅話語臨到邊一個人啦，嗰個人咧係邊個個仔、邊個個孫咁樣，咁成日都講噶啦。咁我哋咧睇緊撒迦利亞書咧，究竟呢卷係一卷咩書咧？咁樣，咁我哋咧唔多提嘅，我相信喺教會裏邊。但係咧，我哋知道咧，撒迦利亞書咧唔提係有原因嘅，係啊，因為咧都幾難明嘅喎。佢咧首先佢喺小先知書呢，即係14卷小先知書裏邊，佢係最長嘅。咁啊佢唔係 sorry，12卷小先知書裏邊，佢係最長嘅。佢係咧最多字眼喺入邊嘅。咁亦都咧有人咧會特別提到啊，撒迦利亞書咧係一卷即係最隱晦嘅書卷之一。即係佢講嘅嘢咧，佢好多先知式嘅表達啦、意象式嘅表達啦。咁咧你唔係一睇落去咧就明㗎，可能有啲信息咧好隱晦嘅。不過但係與此同時，佢咧就講好多關於基督將要來嘅嗰個基督，佢點樣去受難啦、死亡啦、復活啦。所以咧有啲學者咧會稱咧撒迦利亞書咧好似小以賽亞書咁樣嘅。我相信咧以賽亞書咧我哋都好知道有好長嘅篇章咧係講呢個耶穌點樣咧預言將來耶穌嘅降生啦，佢為我哋嘅即係罪而死啦。咁咧撒迦利亞書咧都有接觸呢啲嘅層面嘅。咁啊亦都咧即係我哋可以俾個即係資訊大家啦。喺咧新約裏邊咧，如果要講耶穌喺舊約裏邊嘅預言，耶穌點樣應驗嘅話咧，最多引用嘅咧就係撒迦利亞書啦。咁啊引用咗好多次㗎俾人咁樣，咁啊強調緊咧基督咧係同時亦都係我哋嘅牧人，亦都係我哋嘅君王。咁啊我哋講撒迦利亞書嘅少少背景嘅時候，上次咧其實哈該書嘅時候咧，我哋都提過撒迦利亞呢個先知㗎啦。我哋話咧喺當時嘅年代裏邊，佢哋同期嘅先知啦。咁啊哈該咧就係一個即係年長啲嘅老人家。佢咧就去講翻即係上帝嘅話語啦，講翻以前嘅歷史啦。咁咧撒迦利亞咧就好似係接棒式咁樣咧，一個年輕嘅先知咧，去到共同完成呢個重建耶路撒冷嘅嗰個使命嚟嘅。咁咧書裏邊咧提到好多異象，好多鼓勵，好多咧關於重建上高遇到嘅困難，我哋點樣面對？不過但係佢最尾咧，佢都擺咗個焦點咧喺基督嘅身上邊嘅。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好簡短，我哋對於撒迦利亞書咧，你 expect 會之後咧繼續睇落去嘅一啲嘅角度啦。咁我哋今日咧 focus 翻喺呢個1章1至6節啦。1章1至6節頭先主席話我哋讀出嚟嘅時候咧，我相信大家咧都捉到其中一個詞語咧係不斷重複出現嘅，就係嗰個轉向嗰個字啊。咁啊出現咗好幾次啦，出現咗3次嘅，其實短短嘅6節經文裏邊出現咗3次，佢咧就有好重要嘅意思嘅。撒迦利亞作為先知，一開始同以色列群體講説話。頭先第1節我哋見到佢喺第2年嘅8月。如果咧大家對於時間咧敏感少少嘅咧，應該第2年嘅7月咧就係哈該先知講完第2章嘅信息啦。咁佢又講佢過節嘅時候，咁佢哋過完節啦，咁佢哋咧就喺度開始翻重建嘅工作，繼續做啦咁樣。去到8月就再過多1個月，咁先知咧就講咗呢一段嘅信息。咁啊，但係下一次咧，我哋會睇第7節開始嘅。咁你就見到咧已經係過晒8月㗎啦，去到11月再開始講説話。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嘅6節經文係撒迦利亞先知喺呢個重建如火如荼嘅過程裏邊，佢去發出嚟嘅信息嚟嘅。上帝透過撒迦利亞先知去同嗰啲嘻嘻冚冚嘅以色列人，去到講翻，舊時嘅嘢喎，去講翻以前發生嘅嘢喎。我哋咧見到頭先第2節開始啦，同埋第4節嘅經文啦，我哋見到咧先知咧去同即係耶和華藉住先知咁樣講啦，佢話：我曾經向列祖大大發怒。佢哋喺度同以色列人講：你唔好效法你嘅列祖啊！從前先知呼召佢哋，佢話：你哋要回頭離開你哋嘅惡行惡道。不過嗰啲列祖咧就冇聽到，亦都唔順從耶和華。咁啊，上帝透過撒迦利亞先知去講出呢段咁嘅即係信息。可能咧，我哋就會諗啦，喂，咁呢啲以色列人嘅列祖做咗啲咩事啊？即係佢發生過啲咩事啊？咁樣，佢哋咧似乎撒迦利亞先知去喺呢一刻如火如荼、冚冚聲喺度重建緊聖殿嘅時候，去發放一個信息，叫啲以色列人，你諗翻啦，
你諗翻以前啊，你諗翻以前發生過嘅事情啊，上帝耶和華神一路帶領住以色列群體，佢哋成個民族由先祖嘅歷史去到王國嘅歷史，去到被擄嘅歷史，佢哋今日已經被擄完咗㗎啦，已經係歷史事件嚟㗎啦，佢哋係翻嚟嘅群體啦。不過但係佢哋唔係憑空出現喺耶路撒冷城嘅喎，佢哋係有過去嘅一啲歷史包袱遺留落嚟，過去一啲歷史嘅瑰寶傳流落嚟。當先知撒迦利亞去同以色列人講，你留意下你嘅列祖啊，你去諗翻嗰啲問題嘅時候，唔知道咧佢係成立緊呢個獨立委員會啊，定係獨立調查委員會啦？究竟佢係做到邊一個地步呢？佢叫以色列人去諗嘅時候，其實諗到有幾深入呢？咁樣，我哋嘗試代入下以色列人當時嘅嗰個處境先。佢哋剛剛可能幾年之前啦、10年前啦，或者佢哋咧仲係喺外邦地嗰度住緊嘅。佢哋可能咧呢一代以色列人，如果佢哋係即係要重建嘅話，似乎都最少都青少年以後啦，或者佢係成年人啦。即係話佢細個出世嘅時候咧，佢就應該唔喺耶路撒冷城嘅，佢應該咧就喺嗰啲外邦嘅城嗰度。不過咧嗰一代人佢嘅父母咧，又亦都住咗喺外邦城一世咁滯㗎啦，差唔多啦。咁啊有70年嘅時間。咁啊喺住呢一個70年之前，佢哋曾經其實喺呢笪地嗰度咧，有個輝煌嘅歷史嘅，不過亦都有殘酷嘅歷史啦，俾人入侵啦，跟住就被擄去，先知去諗，咁呢啲嘅事件有咩意義㗎？呢啲咁樣嘅歷史事件點解會發生嘅？究竟有啲咩意義？佢作出咧呢一個嘅反思，佢呼籲以色列人去諗下，你諗下耶和華曾經向列祖發怒，以至到我哋冇得留喺呢個地方啊！以前咧，耶和華咁樣講㗎，佢話你要回頭離開你哋列祖嘅惡行惡道，不過佢哋冇做到。上帝咧藉住先知，透過即係先知嘅話啦，去到咧讓以色列人反思。以前其實我哋呼籲過，即係耶和華神呼籲過以色列人離開惡行，不過佢哋冇做到，所以佢哋有被擄呢段嘅歷史。以前嘅惡行究竟係咩呢？咁如果咧你即係熟讀呢個先知書咧，咁你會知道嘅，因為咧佢哋寫咗好多嘅書信喺呢個耶利米書啦，或者以賽亞書啦、何西阿書啦、阿摩司書啦，都提到好多以色列人以往嘅惡行嘅。佢哋未被擄之前咧，佢哋其實上帝透過先知講過好多次，勸過好多次，鬧過好多次，甚至乎如果你係喺猶大南國出世嘅人，你應該係見過你嘅兄弟北國被擄嘅。佢哋遲過即係北國被擄一段長嘅時間啦，佢有幾代嘅王都係即係北國被擄咗之後咧，南國繼續有王朝傳授咗幾代嘅。以色列人佢哋偏行咗神嘅旨意，先知書裏邊即係去提到好多社會嘅唔公平啦，佢對於社會裏邊欺詐嘅事件不聞不問啦，可能有貪污嘅事件出現啦，更甚嘅可能係拜偶像嘅事件啦，令到佢哋嘅耶和華神同佢哋立約嘅嗰個神唔再出現喺佢哋生命嘅中心，佢哋讓其他嘢擺咗喺佢哋生命嘅中心。佢嗰種自以為義，覺得自己都做得唔錯啦咁樣嘅嗰種嘅心態，係耶和華以前叫佢哋離開嘅惡道同埋惡行。佢勸喻以色列人離開呢啲咁樣嘅惡道惡行，讓到佢哋希望佢哋可以唔使被擄呢件事件發生。如果咧你見到列王記嘅一啲嘅記述，你可能咧會知道有啲王咧其實佢係立心去到悔改，再重新行翻耶和華嘅道，以至到咧被擄嘅呢件事咧延後咗㗎。耶和華係咁樣講嘅，佢話即係你既然你立心廢除呢啲嘅即係邱壇嗰樣嘢，或者嗰啲嘅敬拜別神嘅中心，佢嗰個被擄嘅事件延後咗，即係話我哋悔改咧。係的而且確可以改變上帝嘅時間表嘅。我哋離開我哋惡行，係真係按住耶和華咁講，佢係勸喻佢哋離開惡行，
佢哋真係可以扭轉個事實嘅喎。不過但係以色列人咧就冇做到，佢哋嘅先祖冇做到。呢一代嘅以色列人好似要重新再建立實際嘅建築物啦，重新再建立佢哋嘅群體嘅文化，佢哋個節奏，佢哋嗰個敬拜嘅系統、獻祭嘅系統。不過先知咧喺呢度撒迦利亞書嘅第1章咧，最開頭嘅頭一段信息，佢已經同以色列人講：你哋可能要重新建立嘅係離開嗰個惡行啊！以往我哋跌倒過嘅地方係敬拜別神，冇守到安息，冇將上帝放到喺佢哋生命嘅中心。我哋再重新建立嘅時候，似乎應該要離開呢啲嘅惡行，再提一次過去嘅歷史，讓到佢哋可以反思。咁樣咧，耶和華咧就好到位嘅講嘢，即係咧佢同呢個以色列人嘅講説話咧，佢又好到位嘅喎。佢咧透過即係先知啦，講咗呢個5、6節嘅經文，佢就話：你嘅列祖而家喺邊度啊？佢問以色列人嗰啲被擄咗嘅列祖去咗邊度咧？咁你可能會話啦，歷史事件係以前嘅人發生啫，同我哋今日有咩關係啫？嗰代人都死咗啦，嗰代人都走咗啦，嗰代人都離開咗啦。不過上帝透過先知去話：你嘅列祖喺邊度啊？你估咧？你哋列祖走咗，上帝嘅話語就唔成立咩？佢係話：只是我的言語律例，就是我所吩咐我僕人眾先知，豈不臨到你們嘅列祖嗎？咁啊，佢繼續講啦，佢就話：佢哋就回頭説，萬軍之耶和華定意按住我哋嘅行動作為我哋點樣行，佢就已經照樣行了。當時嗰啲以色列人，佢哋會諗被擄嗰代人係佢哋犯錯啫，佢哋過咗㗎咯喎，我哋都被擄完啦，我哋都已經冇再被擄啦，回歸咗耶路撒冷啦。咁我哋係唔係嗰啲事件就可以抹咗佢就完成咗㗎啦？上帝咧透過先知係咁講，佢話：上帝嘅言語律例就係上帝嘅旨意。去到發放俾先祖嘅時候，佢叫佢哋你哋唔好即係行不義啦，你唔好去貪污啦，你唔好去到即係欺壓嗰啲民眾啦，你唔好去到敬拜外邦神啦。呢啲嘅律例、神嘅旨意、上帝所立嘅約，其實仍然有效喎。對於當代嘅以色列人，對於佢哋要即係重建緊嘅群體咧，仍然有效㗎。當中咧呢句即係經文裏邊咧有一個字咧係我哋需要斟酌一下嘅。佢咧亦和合本咧就係咁譯嘅。佢話：就是我所吩咐我僕人眾先知嘅，豈不臨到你們嘅列祖嗎？臨到呢個字咧係和合本譯法啦。不過但係咧原文裏邊咧佢就唔係淨係臨到嘅。臨到好似咧你開咗茶，即係約人飲茶開咗位咁樣，你個 friend 就係嚟啦咁樣，咁佢又得你個 friend 終於到啦，有咁樣嘅語境啊喺中文裏邊。不過但係咧喺呢個詞語裏邊咧，佢個語境係完全唔一樣嘅。呢個字咧原本咧佢係用嚟咧講緊打獵嘅時候嘅行為嚟嘅，即係咧佢哋當時嘅人咧打獵咧就唔係 set 陷阱嘅，即係佢哋唔係用陷阱嚟打獵嘅。喺近東文化裏邊，佢哋嘅文化咧係應該追住嗰啲獵物，不斷咁樣追到嗰個獵物攰啦。咁人咧好特別嘅，上帝做我哋咧係可以跑好遠路嘅，比起一般嘅哺乳類動物係啦。即係我哋現代人可能你唔覺得自己跑得好遠啦，係啊，但係古代人咧其實佢哋係可以跑好遠嘅，對比起其他嘅動物。即係咧一般嘅獅子老虎可能唔得嘅，可能羚羊啊、羊啊或者啲兔仔啊，佢哋咧跳啊，跑咧就會攰㗎啦。咁咧當時嗰啲獵人咧，佢就不斷咁樣追下㗎嘛，等佢攰啦。咁我就未攰喎，咁我就可以捉佢啦咁樣。咁呢個佢哋攰咗，停咗喺度，個獵人追上咗嗰啲獵物，終於可以捉嗰啲獵物、殺嗰啲獵物嘅嗰個字咧，就係呢度臨到嗰個字啦。咁所以上帝其實係講緊以色列人嘅先祖，佢哋做錯咗嘢，佢哋犯罪得罪咗上帝，佢哋去即係欺壓佢哋嘅民眾，
佢哋咧冇行到上帝叫佢哋嘅公義，以別神代替咗耶和華嘅時候，耶和華嘅律例同埋言語就好似打獵嗰個人咁啊，一路等一路等一路等，追到佢哋走唔到，就趕上咗佢哋。佢哋追上咗嗰啲獵物，追上咗以色列人。佢哋上帝訂立咗嘅律例嗰種嘅規矩，犯錯係會被擄嘅嗰種嘅事件，最終都係發生咗喺以色列人先祖嘅身上邊。喺上一代嘅以色列人，佢哋仍然都係需要被擄，都係需要面對罪嗰個後果。佢哋背棄咗上帝嘅話，就要被擄到去外邦。呢個咧係呢段説話嗰個嘅語境表達嚟。佢哋嘅先祖先知認定咗佢哋嘅先祖咧係因為對上帝嘅罪，所以佢哋發生嗰啲嘅歷史事件。佢哋可能調查完之後，可能諗完之後，佢哋終於可以定性到被擄嘅事件係因為佢哋犯罪得罪上帝。經文最尾嗰一節第6節，佢係咁講：萬軍之耶和華定意按我們的行動作為向我們怎樣行，佢已經照樣行了。係按住我哋發生過嘅事件，所以上帝咁樣待我哋，而佢已經待咗我哋係咁樣。聖經形容咧，當代嘅以色列人就回頭說。呢個回頭咧，亦都係頭先我哋提到好重要嘅嗰個詞語，喺呢段經文裏邊重複出現嘅就係呢個回頭嘅事件，唔係呢個詞語。佢係代表緊咧以色列人終於將佢嘅目光望翻去上帝嗰度。佢哋將佢嘅敬拜嘅中心離開咗耶和華神，佢哋嘅目光望咗去外邦神嘅時候，上帝發生咗被擄嘅事件，佢哋終於將個頭轉翻去上帝嗰度。係形容緊咧以色列人因為被擄嘅事咧，佢終於學識轉向上帝，學識點樣將佢哋嘅生命嗰個重心擺翻喺上帝嗰度。至少當代嗰啲人係咁樣，至少被擄嘅嗰代人，聖經係咁形容佢哋。弟兄姊妹，我哋今日有冇發生一啲事係讓到我哋要思考㗎？你生命之中咧有冇一啲嘅記號？係聖靈透過呢段嘅經文讓你去思考。我哋可能咧發生咗某啲嘅事件咧，可能你就會覺得病咗啊，係因為我食得回鍋肉太多咯咁樣。跟住我扭親啊，係因為我冇做熱身運動咯。又或者可能我哋經濟遇到困難啊，係啊，因為通脹好勁啊嘛，出邊又話咩3點幾個 percent 咁樣，咁可能又要加息啦，咁所以咪經濟困難咯咁樣。我哋可能咧面對呢啲事件，甚至乎可能啲再大啲嘅事件，死咗好多人嘅事件，可能我哋都要試下去諗，究竟上帝喺呢啲事件裏邊同我哋生命講緊啲咩説話？佢有冇係最後最終臨到我哋嘅身上，定係佢好想我哋將個目光轉翻去上帝嗰度？我哋嘅群體，我哋個人，你嘅家庭，你自己發生過啲咩事？有啲咩記號喺你生命之中，以至到你要作出反思嘅呢？我咧細個嘅時候咧，唔係特別聽爸爸媽媽話嘅。我尤其有一件事咧，係我因為冇聽佢哋話咧，所以受咗傷嘅。咁啊咧喺我呢個位啊，肚右邊，肚臍右邊啦，咁啊有個疤嘅其實，咁樣咧我就有一個傷痕咁樣啦。呢個傷痕點嚟嘅咧？係有一次咧，我同我阿爸阿媽去戲院睇完戲，咁我哋就離開戲院嘅時候，咁啊因為可能套戲好睇啦，又或者我個人比較活躍啦。咁樣咧，我阿爸阿媽咧就同我講：你搭扶手電梯落翻樓下，離開商場嘅時候，你記住緊握扶手同埋企定定，唔好周圍走啊咁樣。不過我就諗啦，做咩一定要緊握扶手咧？扶手電梯行緊嘅時候，同樓梯係一樣感覺㗎。我唔知你覺唔覺得啊？即係咧當時嘅我咧，我係諗樓梯你都係行㗎啦，扶手電梯點解唔行啊？一樣都可以行㗎咁樣。而碰巧咧嗰一輪嘅我咧，就開始長高啊！咁所以咧喺學校嘅嗰條唔識喐嘅樓梯咧，
一級一級上，一級一級落咧，對我嚟講咧已經太矮啊！咁我就開始 explore 可唔可以兩級兩級咁樣落樓梯嘅。咁啊已經拗過柴㗎啦喺學校。咁啊但係咧，咁我覺得咁你試下，下次三級落咯，或者可能得咧咁樣。咁所以咧當日咧係睇完戲之後咧，我就覺得嗰條樓梯唔係嗰條會喐嘅扶手電梯，好似我心目中嘅嗰條樓梯。而我又覺得一級一級落唔係咁好矮嘅啫，所以我試下兩級兩級落嗰條喐緊嘅扶手電梯。咁你知啦，一個小朋友兩級兩級落扶手電梯嗰一級已經高啲㗎啦嘛，你仲要兩級喎。咁我隻腳咧就唔夠力啊，定唔知腳軟，可能睇完戲2個鐘咁樣啦。所以咧我就落緊去嘅時候咧，行咗兩下兩級兩級咁樣，即係6級到啦行咗。咁咧我就跌向前烏低身，咁樣咧跣落去個電梯嗰度。咁樣咧，我記得我阿媽喺我後邊嘅。我聽到佢尖叫嘅，係啊，但係我唔知佢尖叫咩啦。我心諗下，做咩咁驚啊咁樣。咁咧，我見到我爸喺我前面嘅，咁樣咧，我見到咧佢係好快咁樣一嘢就抽起我嘅，我記得。咁我而家唔係好記得清楚究竟係點樣做，不過但係總之我記得咧，我係好似超人咁樣向下跣，唔係好似滑水梯咁樣向下跣，之後下一個動作就唔知點解向上升嘅，我記得。我個主觀係咁覺得。咁啊，即係應該我爸救咗我啊咁樣啦。咁啊，佢就即係之後同我解釋，佢就話：如果唔係咁樣咧，就可能你啲手指會攝咗落去嗰啲電梯度，好危險咁樣啦。咁樣咧，我記得咧當晚咧，我就全個人都係血嘅。喺咧我隻腳咧就好多條嗰啲扶手電梯咧，咪有啲牙嘅喺嗰個樓即係嗰一級嗰度有啲牙嘅。咁咧我應該係俾嗰啲牙戒到啦，咁我就隻腳流晒血啦，隻手啊流晒血啦。但係呢啲都係皮外，唔係都係皮外傷嘅。即係呢啲咧都唔係太事嘅，因為最大件事咧係我個肚咧係咁流啲血出嚟。咁喺呢個位咧就好似應該俾其中一格拮到定唔知點，我都唔知點樣整親啊。跟住總之我下一個意識就已經喺醫院㗎，我記得。咁我咧就即係係啦包紮啦咁樣，咁啊冇事嘅，咁我行得走得嘅而家咁樣。喺呢件事件裏邊咧，當我每次望起我個肚嗰個拉嘅時候咧，其實我都諗起啊，其實我都描述得幾詳細啦。你見我係啊，當一刻好似其實電光火石嗰1/1000秒，好似發生咗好多嘢咁樣。不過但係當我再諗起呢條拉嘅時候，我係會諗起即係早知嗰陣時聽爸爸媽媽話啦，即係原來電梯同樓梯係唔同嘅。原來咧電梯咧係咁危險嘅，咁啊應該扶實即係扶實個扶手咧係會好啲嘅喎咁樣。我哋去諗一啲事件嘅時候，當然我哋可能淨係記起嗰啲事件發生嘅過程，可能淨係記起嗰啲傷痛唔痛啦，嗰個點樣包紮啦、流血嘅嗰個畫面啦。不過但係我哋可以諗多少少嘅係，究竟你有冇聽爸爸媽媽話呢？係咪自己攞嚟衰啊？即係你係咪自己自視過高呢？你以為自己隻腳夠長可以攬2級電梯喎咁樣？定係我哋去諗有冇啲嘢偏離咗上帝嘅旨意？我哋冇行到上帝要我哋做嘅，佢嘅言語，即係佢嘅律例、佢嘅旨意、佢嘅誡命，我哋會犯咗，所以我哋得罪咗人，又得罪咗上帝，去到有呢一種咁樣嘅歷史喺我哋生命之中。不過咧，但係正如我上個禮拜講。我哋睇小先知書咧，係成日都覺得自己俾人話㗎，係咁㗎。我哋有一次睇到即係上帝你又話我咁樣。不過但係咧，上帝嘅信息咧，從來就唔係停喺嗰度嘅喎。佢咧常常都有一個安慰嘅説話喺後即係當中嘅，係並存咁樣出現嘅。佢呢度就話：所以你們要對以色列人説，萬軍之耶和華如此説，你們要轉向我，就轉向你們，這是萬軍之耶和華説的。弟兄姊妹，當你咧可能去睇撒迦利亞書嘅時候，因為佢真係比較難明嘅，亦都咧好隱晦寫得，所以咧可能我鼓勵你睇多幾次啦。佢唔係好長嘅啫，你睇幾次咧應該唔會太嘥你嘅時間嘅。因為咧呢段嘅説話咧第3節咧，佢就唔係同以色列人嘅先祖講過。如果頭先咧你有跟住我嘅脈絡去睇嘅時候咧，第2節啦、第5、6節啦、第4節啦，佢都係同以色列人嘅先祖去到講説話。不過但係唯獨第3節。佢個主體即係佢個 subject 咧，就轉向咗係當代嘅以色列人講嘅説話嘅。佢話：所以你就要同呢一代嘅以色列人講，萬軍之耶和華説，你要轉向我，就轉向你們。弟兄姊妹，上帝呢句説話
對於當時人嚟講，其實係莫大嘅應許嘅。可能佢哋會諗，佢哋會墮入嗰個場景係，既然我哋俾人擄咗啦，會唔會上帝其實唔中意我哋啊？我哋個聖殿冇咗㗎咯喎，會唔會其實上帝唔中意我哋獻祭啊？上帝曾經同先祖即係摩西立過約，亞伯拉罕立過約，但係同我哋今日過咗成千年啦，差唔多幾百年啦，咁究竟同我哋有冇關係㗎？不過上帝咧，佢除咗要當代嘅人去諗翻先祖被擄嘅原因之餘，佢都鼓勵當代嘅以色列人，佢話：當你哋轉向我，我就會轉向你哋。佢唔單單淨係留喺回顧歷史嗰個部分，佢仲應許當代嗰一刻現場嘅人，當佢哋轉向神，神就轉向人。我咧就冇生過小朋友嘅。不過我相信咧，生個小朋友嘅人咧，你應該可能會曾經遇到過。當你咧鬧你個小朋友嘅時候咧，唔知你有冇擔心佢好驚，其實父母唔愛佢。有陣時你責備佢嘅時候咧，可能咧小朋友咧好容易就會問呢個問題㗎啦，或者佢心裏邊就會產生啊，係咪爸爸媽媽已經唔愛我啦咁樣？不過上帝喺呢度，佢應許當時嘅以色列人，佢話你哋只需要轉向我，我就會轉向你哋。轉向呢個詞語喺第3節尤其重要，亦都係3次出現嘅中間嗰一次出現。佢係講緊佢呼籲當代嘅人唔好淨係如火如荼咁樣揼下磚啊、砌下石啊、揼下釘啊，唔係嗰陣時未有釘啊，好似係咁啊。總之唔好淨係去到重建嗰個實體嘅建築物，佢唔單單淨係要講緊重建嗰個城市咁少啊。佢仲要重建翻當代嘅人，佢經歷過被擄嘅事件，佢經歷過佢唔喺耶路撒冷出世，但係翻嚟耶路撒冷，佢同翻呢個上帝建立翻嗰個關係嘅嗰個階段。呢個階段裏邊最重要嘅就係轉向，亦都喺撒迦利亞先知書裏邊，佢第一段嘅信息，佢就係提醒以色列人要轉向。我哋今日其實同上帝嘅關係最重要嘅都係呢個嘅轉向。我哋咧現代人咧應該會譯去做悔改嘅。咁啊，大家應該知道啦，即係有嗰啲五色豬又會話俾你聽點解你要悔改啊，跟住三福又話俾你聽點解嗰兩個問題你需要悔改啊咁樣。我哋有好多時咧都會諗好多呼籲我哋好多喺決志嗰一刻咧，去將我哋嘅生命轉向去到上帝嗰度。如果你有用過一啲叫Two Ways to Live 啊，或者即係有好多即係福音橋啊嘅小冊子嘅話咧，你應該都唔難發現嘅。轉向咧就係講緊我哋嘅生命本來冇上帝，不過轉翻去上帝嗰度。不過但係轉向呢個詞語，佢嘅語境嘅深入程度咧，就唔單單淨係留喺你決志嗰一日嘅，弟兄姊妹。我哋每一日咧都好需要轉向上帝嘅。我哋每一日都好需要將我哋嘅人生定位翻喺上帝嗰度。對於我嚟講咧，就我覺得上帝同人嘅關係咧有少少似我哋今日睇嗰啲 AI 機，唔係嗰啲行路嗰啲機械人啊，即係嗰啲 robotic 機械人咧，佢哋咧而家唔知道大家有冇睇新聞？呢排咧就話咩研究到咧，終於佢哋行路咧可以識得自己修正自己啦。即係咧佢再唔 wobbly 咁樣行啦，佢咧行錯咗嘅時候咧，佢唔會淨係識得跌低，佢識得咧修正翻自己。有陣時咧，我去睇 physio 嘅時候咧，其實修正呢個概念咧，都係 physio 嗰個物理治療師咧，常常要我去做嘅。例如我隻腳踏出去嗰一步咧，同以往踏出去嗰一步好似有啲唔同嘅話咧，佢就同我講啊，你試下諗下你啲肌肉點樣修正啦咁樣。咁啊，可能我即係運動神經唔理想咧，咁又好難啦有陣時。不過但係我哋生命之中每一日，似乎都有少少好似 BB 仔學行路。受咗傷嘅人學行路，我哋重新再行翻去上帝嗰度，可能你會即係搖晃下啦，你可能咧會行歪咗啲啦，可能咧因為有啲新嘢嚟到嘅時候，你就過度興奮啦，所以咧你就走歪咗啦，唔記得咗上帝先係你生命嘅中心啦。可能你買咗一個新電話嘅時候，你就會因為玩嗰個 app，所以咧唔記得咗去靈修啦。有好多呢啲事情，我哋都需要每一日咧去轉向上帝嘅。上帝應許我哋去轉向我，我就轉向你。
咁耶穌咧嚟到嘅時候咧，佢都有應許我哋嘅喎。佢話：你哋祈求就給你們，尋找就尋見，叩門就給你們開門。弟兄姊妹，同樣呢句説話，雖然我哋常常應用喺決志嗰一刻，不過但係喺每一日嘅基督徒生命成聖嘅過程裏邊，我哋都好需要去到翻上帝嗰度，去到翻去耶穌嗰度，去到翻去同上帝嘅關係嗰度。轉向我哋今日譯嘅悔改，唔單單咧淨係決志嗰一刻做嘅事情，而係我哋每一日唔淨係喺情感上高做啦，唔淨係喺事務上高做啦，唔淨係喺儀式上高做啦，而係我哋嘅行動都會包埋喺裏邊轉向上帝。我哋悔改咧係同上帝修復關係嘅開始嚟嘅。當我哋遇到唔同嘅事件，可能你作出神學反思之後，你會知道，或者上帝透過聖靈引導你明白，係啊，因為可能你某個部分得罪咗上帝咯，你因為某啲嘅部分得罪咗其他人啦，以致到我哋落喺如斯嘅境地。不過但係上帝仍然應許，當我哋轉向佢，佢就會轉向我哋。當我哋悔改離開我哋嘅罪行惡道嘅時候，上帝就會翻嚟。亦都我哋可以翻去上帝嗰度，我哋可以同上帝繼續翻嗰個關係。同上帝嘅關係，我哋可以用呢個邏輯去諗；同別人嘅關係，仍然都可以用呢個邏輯去諗。當我哋去得罪咗其他人，或者係因為過去某啲嘅人際關係嘅破裂，以致到我哋落得如斯田地嘅時候，當我哋去悔改轉向嘅時候，我鼓勵你啊，係 work 嘅喎，真係可以修復到關係嘅喎。真係可以離開嗰個嘅罪行，以致到我哋重新再經歷上帝嗰份嘅恩典同埋喜樂。希望咧今次嘅撒迦利亞書嘅經文，讓到我哋明白，當我哋回顧歷史嘅時候咧，唔係淨係睇完本相簿就收埋嘅。我哋可以試下諗點樣去揾出上帝喺我哋當時嗰個嘅時間，佢嘅旨意係啲乜嘢，讓到我哋今日仍然唔會離開咗上帝嘅旨意，過我哋未來嘅生活。讓到咧，我哋可以唔單單同上帝嘅關係有復和，我哋同別人嘅關係都會有修補，讓到我哋可以繼續經歷佢嘅恩典。